喺一個靜靜嘅森林小鎮入邊咧，住咗一個好中意冒險嘅細路，叫卡比響。佢一頭亂髮，好似中式嘅掃把，成日揸住個背囊，入邊塞滿怪怪地嘅小玩意。鎮上仲有隻特別嘅貓，叫肥貓。佢肥肥地，好似個奶油包，毛軟得嚟又靚，雙眼成日閃下閃下，似足藏咗啲秘密。肥貓平時懶洋洋，但係佢係鎮上最聰明嘅動物，成日幫卡比響搞亂麻。有一日，卡比響聽講森林深處有粒會發光嘅星光果，話說食咗佢嘅人可以瞓覺瞓到好靚嘅夢。佢即刻決定搵肥貓一齊去搵呢個傳說中嘅寶物。天色開始暗，佢哋穿過樹影，聽住蟲聲同風聲。肥貓一邊行一邊串，卡比響，你係唔係呃我啊？粒果真係有咁神，我仲諗住返去食晚飯。卡比響笑住答：放心啦，肥貓，有我喺度，點會俾你捱肚餓啊？佢哋行下行下，嚟到一塊發光蘑菇林，啲蘑菇好似細細粒星星咁，閃住藍光。肥貓突然間停低，耳仔一動，話慢下，有啲嘢好似跟住我哋。卡比響緊張到捉實背囊，但係點知望過去，只係一隻迷路嘅小螢火蟲。隻小蟲閃住光，好似想帶佢哋去邊度。跟住螢火蟲，佢哋嚟到一棵好大嘅老樹前面，樹枝上掛住粒金光閃閃嘅星光果。卡比響興奮到想爬上去，但棵樹高得滯，試咗幾次都跌低。好肥貓咧白咗佢一眼，話：蠢佬，睇我！佢一跳咧就上樹幹，唔使2秒咧就將粒星光果拎咗落嚟。卡比響開心到攞住粒果，但係發現得一粒。佢望住肥貓，話：肥貓，呢粒果俾你食啦，你今日幫咗我好多。肥貓哀咗一哀，然後用爪輕輕拍咗卡比響個頭：傻仔，呢啲嘢梗係要一齊分嚟食啦。於是呢，佢哋返到鎮上，坐喺卡比響屋企門口嘅草地，將粒星光果劈開，一人一半。果汁甜得似蜜，仲有陣清涼嘅魔法味。嗰晚，卡比響發夢，夢見同肥貓一齊踩雲飛過彩虹。肥貓呢就夢見一台嘅魚罐頭咧喺度等佢。兩個呢都瞓得好甜，嘴角仲掛住笑。從嗰陣開始，卡比響同肥貓嘅冒險從來冇停過。但係佢哋知道，無論去邊度，只要有對方，總會揾到屬於佢哋嘅星光。